開場。你都話你開咯，你開場咯。哦，我聽唔到嘛。睇下先打乜嘢咧？依啲我想知道你家庭會議內容講啲乜嘢。你啦，唔關我幾事啊，好麻煩啊呢會唔會係咁？點解會唔關你屋企事，但係好麻煩嘅？我攞水先。你唔好理啦，開緊台啊嘛。我唔知佢啊。應該開緊台啊，你唔好理啦。好複雜啊又，唉我都估唔到有啲解成咁嘅成件事。係你呢個親戚啊，定係你熟人？親戚。要大家。所以估佢真係估唔到。唉，搞到我頭都啊！我而家都仲係擔心緊，都擔心唔到咁多嘅都。幾真係好睇，咁順機好睇，仲好睇過套戲。幾好睇啊！風中奇。佢就幾好睇啊！遲啲無線有佢叫姜喎。咩啊？佢抄我嗰啲詩喎，好明嘅無線啊。咩話？叫咩話？姜。咩㗎？遲啲有啲新好似新劇集。咦？呢度62萬嘅？呢度有冇62萬咯？咦？睇下先。玩下先。我啱唔小心撳咗大模式，唔怪之。開始㗎，至開始㗎。嗰陣冇呢個好難。啱啱玩咩啱啱冇話咪血戰咯。簡單到連我都唔想再玩翻。啲人咁揸開槍。係。運我卡因啫嘛，然之後撞車，跟住暈船，然之後架船炒咗，跟住之後運去直升機，然之後直升機炒咗，再運翻車。係咪士官長嚟？佢士官長上身啊，係咪？阿 Master Chief 喺度啊，喺嗰邊撞到邊。我成日都係架車租嘅。阿 Master 好辛苦啊！咁好辛苦一租架直升機啊！阿士官長坐乜諗乜，坐咩攬咩？阿 King 開咗未？等緊，喂，有一個120萬嘅喎。玩咯。好啊，試下咯。normal 嘅佢係。buy contract。哇！31萬個成本。好嚟啦！呢個唔知係重裝定係潛入。即係啱啱個單人都玩得贏啦，係。依家變咗個喂邊個嚟嘅呢個？算啦，同你本人差唔多啫。邊個嚟嘅呢個？禿頭啊大哥，唔得換個頭盔先，點多？我依然係咁靚仔。咁樣算啦，最靚真係咁樣樣。有得唔攞咩？我養長期都係 Tom Cruise。我梗係放先攞翻嚟。之後教翻畫拍啊，得我長時間用畫拍算。我聽日開會收 A，但我驚夜翻嚟啊。喂，咁跟住係血拼啊，定係點啊？睇緊。你老豆冇襪着㗎啦。喂，講咗我聽到咗30喎。跟住我食飯啦。哇！武裝哦，今次要超武裝喎，呢個係。得啦，明白。求其啦。開戰啦！包唔包入邊啦？超武裝我哋搞掂未啊？最重啦，無啦。好啦，咁我揀啦，開波咯。我哋會擺支左輪點樣？知啦。各位將你嘅散彈拎出嚟。散彈咯，散彈！哇！好，衝啦！女喎你警察。哦，係咪廣告？係咪廣告關啊？應該係啦，我估。行邊度啊？救個同。前面。我開鎖。你嗰套唔係電影嚟。唔係啊，都算係電影嚟嘅。哇！俾人我哋架車咯。個武裝咗啊嘛架車。點樣啊？依家要保護佢啊？唔好話嗰啲開完出嚟叫我哋保護佢啊！哦 ，move bang。Genius，我嚟啊！我揸緊喎。緊啊！會唔會炒車㗎？喺前下啫。
哇，好難咯。啲架啫，仲有冇啊？有啊，嚇，咁樣行啊！我哋唔使上車㗎，頂你！我哋按車，我哋攞去當裝甲板嘅應該。自動喐㗎喂，咁高科技，而家啲車咁高科技嘅，我哋連熱能轉都有啦，你話呢？咁又係。喂喂，攞去做裝甲板好似一流喎，攞去當甲板。會碌死！哇會自己轉彎哇好神奇啊！哇，好神奇呢部嘢。科技啊！喂，其實幾好用喎呢部嘢。我諗佢上。你望下我就咁踎住喺度就得啦。其實佢俾我上去咧，咁可能仲開心啲咯。誒，停咗嚟。唔係嗰張。嚇？俾人射啊！只要出兩集就死啦，陰公！出兩集就死啦。冇殺呢個，冇殺呢個，唉，你又想騙子啊？係啊！啊後面嗰個留俾我，冇啊！我開完槍，跟住之後朱正之話冇殺。頭先留一件，咪留一件啊冇？好似冇喎，咧我抽風咪啊！有咯。仲要咁重嘅裝甲，你咪仲要咁重嘅裝甲，你唔係要我睇住，你唔係要我睇住你啊！哇，咁多人。誒唔係咁廢啊！我撳緊，搞掂。你同我講啊？邊度寫？咩啊？佢話咩啊？哇！好啊！誒我唔好咁在意啲警察嚟，走快啲先。我原本以為打室內戰噶嘛，點知打室外戰。如果室內戰就好玩啦。我知啊，我想食個月包先。冇。我前後手都夾攻。又要轉。我一啊你識啊？唔係每一日佢 set 緊係咪？冇啊，set 咗啦。又俾人殺埋。sniper。你講嘅我嘅唔好殺。又咁死嘅頂！呢隻佢個頭，佢點會唔死啊，師傅？我射個身嘅喎，大哥。佢係爆頭嚟㗎，啱先講。搞錯啊！射你身啊！呢個都係我㗎，呢個我㗎。喂，頂邊個爆佢頭啊！點解你嗰邊咁凄慘嘅玩啊？咩啊？我根本就冇做過任何嘢，我淨係喺度搞緊個豬。我就係負責喺度爆頭。唉，我就睇下朱晶點樣玩。哎呦！做咩啊？唔變節嘅，快啲變節啦！頂！我死咗。你先係變節嗰個咯。朱正玩到自己變咗節。多個幫手個帽啊！你個幫手去累死自己咯。補彈先。唉，各位兄弟唔好。咦？你捉到啦？係啊。聰明豆喎。係。我好兄弟啊！我個背脊交俾你。因為咁啊，有一個陌生人嚟咗，喂，冇機械。哦，你整啊？佢殺自己人喎，仲唔係自己人？所謂嘅敵人就係自己朋友。我傾佢見唔到？我見唔到，因為我專心爆緊頭。你睇下我，係啊，你後邊啊，係啊，冇嘢。做咩啊？
你啱啱係咪用我好唔科學嘅角度整啊？唔係啊，我啱先係坐咗喺架裝甲車後邊，跟住一路行一路射。哎頂！我會捅佢一刀添，P 佢 K。上面有好多變數啊！唔係西帕得㗎，咩啊？我冇手子彈喎。執啦，大把地下。係咯，我唔想浪費我無雙時間喺度。哎頂！頂有乜嘢啊？推車嘅啫。係咪推咗啦？我把麻醉小手槍冇彈添。啲兄弟咧死咗啦，我呢度 Q 隊，哇！呢度好似打 boss 嗰啲場地咁樣，突然變到咁空曠。係啊，你唔要講佢，跟住係咪警察用巨型嘅 MA 啊？唔係突然跟住無啦啦突然彈出咗一隻咩 Talugia 出嚟。其實佢可唔可以俾我哋坐喺後邊嚟開槍嘅？我哋係咯知道。係咪唔係仲要我哋自己開門啊嘛？係啊，有 tick 仲要攞飛啊！不咁奉公守法啊！我哋突然之間。我哋咁奉公守法都有嘅。突然間咁奉公守法即使搶劫都要守法。冇錯，的士搶劫，跟住路上嗰個做精明嘅消費者。冇錯。路上零意外，香港人人愛。我哋路上零意外，Payday 人人愛。我啱先想講呢句。我哋兄弟嚟，我哋而去嘅。可唔可以跳上去啊？點解呢條豬可以跳上去？係啊，耶！突然間，跟住突然間俾個天花板夾死咗。好驚啊！喂嚇，真係有警察。啊！如果棘起入邊係神作啊！喂，依家要點啊？點樣褪落去啊？點樣啊？翻去對 control room，頂，點解佢兩個放咗 room 出嚟啊？應該上樓上我估，係咪呢個啊？X 嚟喎，死住你去揾啊！啊！咁咪我一人揾一間啦。private 係應該呢個。頂，有得用電鋸喎。有兄弟我哋有。已經冇電鋸。係咯，好後悔唔大，因為我啱啱全程都用手槍。有係嘛？唔係。頂，垃圾房。啊！殺咗邊個？收俾人自由。兄弟，死我見啊！有咯執子彈大行動。豬仔。咩啊？豬仔，你有問過第三喎？諗緊。做咩呢？呢度做咩啊？翻房去啊？未揾到間房嘛？哎呀，又死啦個兄弟！未死喎，冇嘢，死咗啦已經。頂好多人啊！我 cover 你啦。喂？咩啊？血管斷咗啊？係啊，斷晒。好，我哋有分少一個人。你未揾到間房啊嘛？未啊？我明白。啊！我叫你整，點解？定係我整你？定係我打你？你叫啊？我打緊啦已經。我對你嘅槍法好不安喎。你唔係揾咗間房嘅咩？你唔係？我叫緊間房啊！快過嚟啊！我上面今時嗰間房咩嚟㗎？喂，你好喎。我落緊啦！落緊你啊！揾到。我整緊電腦。哈哈神官 UCCU。
哇！頂28秒啊，好短嘅。呢邊啊，後邊幫唔到你。我隻 NPC 過嚟救緊我。哇哇！いてやめて。1、0，好，搞掂完成。好痛啊！下頂！係咪得㗎？得，我哋可以落翻去啦。攞牛仔褲。咩啊？燒啊？得。我頂咁多燒嘅。落下你啊！喂，唔好啊！喂，亂衝會死嘅呢度。喂，你個技能唔 work 嘅。你唔得啊？我喺佢後邊撳 F 掣冇反應。喂，打呢個盾快啲！得我先用到啫。頂，廢技。啊！咁咪打佢兩個。係唔理啦，知邊個打俾我唔理嘅。應該都係我王邊個。應該都係 King Kong 或者係獅王。你係 Skyfy 啊？係啊。哦，咁低你兩個啫。得啊，等我停下先。獅王嚟㗎。獅王我唔理咯。佢俾人假，佢俾人殺死。唔係又要我入飛啊嘛？唔使，唔好理，睇唔到。吓，要整仔啱啊！喂，頂！哇！我痛啊！你得唔得啊？陣間我要食個醫療包先，因為有人救緊我。嗰條話邊張出去食個煙？我去煲個煙仔先。會打邊爐？喂，佢做乜嘢？嚇死我！我以為你笑。我整裝甲。搞掂。好彩嗰張票係我拎嘅啫。得，走得。耶！完啦！唔知。咩？第二啊，仲有。做第二啊，唔知係點啊？45咧？已經係46歲。先去唔好前馬，前面我殺人㗎。好煩啊！師傅打俾我唔出。卡撚咗佢啦。當聽唔到算。Well, I should have begin sign. I'm sure. Now I'm in the condition right now. 你先永遠都係打俾我，永遠都係。可唔可以捉翻神官入嚟啊？哇，好似潛入喎呢個。得唔得㗎？可唔可以捉翻神官入嚟啊？唔知喎。係點樣咁邀請嘅喺呢版？即係冇啦。啊有。有啊。我試下先，唔確定得唔得？哎呀，算好煩啊！你班人捉佢入先王入嚟啊喂！你咪鬼捉啦！佢又唔講嘢，佢又。係咯。呢點解會彈咗佢追多次咧？等先，我入到去。你 WiFi 就好快。追多次。佢有 call 我點啊？佢 call 我點啊？拉佢咯，係。屌煩交。做乜嘢啊？點解先話咧？入到喎，入到個神官。入多個神官。係咪潛？呢關係咪潛入啊？呢關？我唔知喎，有地圖應該潛行嘅。喂，換衫。我有啲驚喎。換衫，向全世界換衫先啊嘛。應該冇問題啦，應該。可唔可以升技？可唔可以升技能？唔得啊嘛。唔得。真係衰嘅啫。如果佢一入到去，跟住係血戰咁慘。你嗰張圖係咩嚟嘅？俾你講。
Make your way inside。你嗰張圖啊，你講一入嚟就已經壓略咗啦，血戰嘅呢個係。即係嗰個咩啊？你嗰張花嗰張圖啊，你係俾大家想我哋夾硬嚟一場啊！唔得唔得，我哋再換咯如果三。條友圍住一個棺材嗰個，哇咁多個要頂你哇哇！跳落嚟嘅點解？話 F 説 G 咧 I 瞓喺棺材嗰隻嘢咧，同埋你拜佢嗰三嘢咧，都係哦哦好恐怖啊！佢啱我個樣。牌組，而嗰副破壞呢個遊戲嘅牌組，唉，我唔多講。哦，今日第四啦咁就。之後今日咁卡表，佢暫時講咗有3張嘢係閃牙，一張叫色字，一張係火把，另一張係拋波。而拋波、火把、色字3張都係 EM 入邊嘅卡。咁就死啦。然後副嘢暫時死咗一半，再睇下佢而家其他禁限卡會禁限啲咩？不過副嘢基本上已經死。永遠壞啲。啊！要做咩啊呢度棺材咧見唔到咩？已經拜祭緊啦。呢度要做咩點？解你到你度跟住就係唔知冇嘢冇掣俾我撳喎。之後另外新嗰張就係、嗱，今日撳我3張嘅樣啦。 What the hell？哦，要等佢。呢個我哋 NPC 啊，定咩啊？有個 NPC 落嚟嘅，呢係 ABC 嚟㗎。戴面具噶嘛係嘛？走啦，走開啦，係。點解佢一副好似喺度施魔？喂點啊？喂，佢出賣我哋啊！咩話？咪出埋我哋啊！佢出賣我哋啊！真㗎？唔係佢間房，佢韞喺間房度啫，但我唔知點解佢要閂埋門。得啦，我哋有朋友啦，我哋快啲啊！佢出賣行乜鬼有啊？佢又唔會幫手開槍，攞桶爆。其實我想講呢道門咁無堅不摧咧，同埋啲玻璃咧咁犀利咧，其實我想講我哋走入去避咧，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。咪係咯。個 jam 個機啊，又慢嘅，唉，癲啊！我見唔到敵人啊！哦，我見到敵人喺上面。我見到，哇！成堆喺後邊。哇！個警察可以跳翻上去喎，佢體力好勁啊！我哋有朋友死咗啦。冇人理你個朋友啦，好唔好啊？已經冇人在意係咪真，你係咪真係捉到吊啦？住咗因為咩奇葩姿勢呢個？好有型喎喂！睇唔到，唔好意思。阿傾佢見唔到阿傾？見唔到。啊呢度冇啊，人唔一樣嘅。搞錯，好型喎真係。我上次先望完有個警察瞓喺個梳化度，好他條。哇！好彩啦廢柴。好彩 NPC 神級啊！有冇錢偷啊？呢度咪咯。有冇嘢執啊？小龍今個禮拜又得唔得閒？今個禮拜有冇假放？我想去試 RG，但係去唔到。佢今個係 RG 啊？幾時啊？九龍灣星期日。星期日應該胎蘇啊！喎，星期胎蘇啊！胎蘇有胎蘇喎。哦，我同我我同我 Ivy 啲 friend 嚟，你幫手啊？係啊，禮拜旺鋪衫唔夠證俾你啊！你入唔到，你冇諗住俾，你冇諗住。佢嗰啲仲證啊！你點俾？喂，我啱啱嗌停咗，我啱啱嗌停到個警察嘅，邊個殺咗佢啊？邊個啊？證咩啊？嗰啲咧捉得嚴過私德私三嗰啲。生冇問題喎，阿 Sir 年年都係咁樣喂。我都係捉得嚴。 RG 冇人去㗎嘛？ RG 唔係啊，係通常請翻嗰啲係後生啲，唔會揾啲石雕去睇嘅。哦，好，咁後生啲咪唔會理㗎咯，唔係咯？唔知㗎，你要知道有啲好撚串㗎，明嗰啲後生仔。係啲後生仔係好鬼乞人憎。啊！係千禧啊，定係咩啊？定係豬精啊？定係阿 King 啊？要呢阿 key 卡頂你一塊。唉，我想入去啊，但係去唔到之後，我就唯有託 cancel 幫我去買嘢。又阿豬精咩啊？精冇豬精，你去邊個攤幫手？我學校攤你學校嘅攤啊？係啊。我全部都要 key 卡嘅。時間行。冇乜時間，應該多時間應該多嘅應該都。咩啊？唔好啊！一陣你話有時間先話咁托你一啲根本買唔到嘅嘢㗎。咁應該冇，會買到嘅。咁應該冇時間啦，應該，咁我都冇錢。我叫房，我叫房。應該都冇乜機會，因為黑豬白豬嗰啲有排到黐線。咁啊唔得閒啦，有排排一定唔得閒。
因為我基本上揾開嗰啲，基本上都係條隊最長嗰啲係。咁你算啦，咁唔好揾我啦，我唔得。我自己去，我黑豬白嗱黑豬白豬要排隊排黐線。揾你啲 band 去啦，呢個就。我黑豬白豬同埋呢個嘅風林火山。然之後冇人嘅咩？你唔係話？咩啊？你唔係冇人嘅咩？咩冇人啊？你唔係冇人冇更加冇人？你唔係話呢度冇人行嘅咩？呢個？咩啊？所以我話揾 cancel 咯，暫時。咁睇個規模好大喎。係啊，咁啊冇人行咁啊，點會排隊咧？點會冇人行啊？你啱先話冇人行嘅。我冇話我冇人行喎。科蘇大嘢嚟個，唔係細嘢。我冇話我冇人行喎。算啦，可能我撞到咧。點會少人行啊？咁快 jam 機嗰啲你淨係門口啲 cosplay 都夠多啦。有一堆 cosplay 喺度影相。咁可能我啱先黐咗線咧，冇計。之後呢個嘅人就我哋隨便着套西裝戴個面具過去算啦。排隊嘅場。然之後再買啲嗰啲醫療用手套。雖然未至於去到 C3排檔。Everybody 發隊簡單。但係都好撚煩。去邊度打我？我頂樓上。咁企咗好多人喺度。我啱以為呢度一層好高嘅咋，我諗唔到就係。兄弟好似係我射死佢。唔係啊，佢係俾人後邊俾人同對菊花。喂，呢度做咩啊？揾咪喂，都太難揾啊！我啱啱好似揾到。揾到啦，我好似。哦，我都揾到。邊度？揾個小手槍啊！揾一個藍色嘅小手槍。我揾到啦。我都揾到一個。之後咧，揾到係點啊？唔知。啊！呢度。揾齊佢先啊！好似仲要分析啊！揾到。呢度有一個。喂，一人一個啫喎，就係可以。你放呢度啊！揾啲機揾啲電腦啊！邊度啊？頭先我啱先講咩話？我放咗個入去啦已經。哇！啲警察爆佢頭唔死嘅。喂，有冇搞錯？就係開放一個咋？係啊。都得下驚啊！做咩？我有一個。捉個朋友先。check。我係算啦。呢個錯嘅，放多個。我而家仲屌23秒嘅喎，你咁快知道錯嘅？佢同我講緊 not luck 噶嘛。無啦有幾生嘅人質。你突然間有人喺度啊！個 MP 我兄弟幫我殺咗警察。我放入去嘅。兄弟支援我兄弟喂。係啊，我可以殺到個 NPC 㗎。咩？你可以殺到佢㗎？我可以殺到佢㗎。呢所謂嘅 NPC。你一槍睇下。兄弟。兄弟已經殺兄弟啊！點殺嘅後果？你兄弟已經俾我燒咗啦。捉多個先。呢個我嘅。試下先。好似冇喎，小手槍。喂。咁應該呢個啱㗎。喂，頂！呢個嘈㗎。做咩啊？冇啊！我準備捉棋嗰時，又殺咗佢。算吧啦。有。唔好似執嘅呢度真係窮到喊出嚟。有。走啊！換散彈先。個機關槍聲嘅，哦。係咪後邊有人揸 mini 啊？唔係機槍塔。你識個塔。我哋翻去練製房嗰邊。又識個拍塔。做咩？個拍機槍塔。啪！又要 cover 佢啊頂。啪。係時候捉佛，咦有嘢拎嘅喂。咦？阿朱正等我去你個攤檔度刁難你先，你唔好呢個即刻踢爆我喎！朱正話我唔識呢條友。石 Q 人啲啊唔該。係嘛？朱正你個攤檔係邊個？朱正你個攤檔咩 number？
唔係日叔咁啊！你一去到，喂，我有你喺度喂嗰陣時候，然後啲同學全部指緊住日叔，朱晶呢個你朋友啊？唔係啊，我唔識佢。唔識佢，點解你會無啦啦有單㗎？我啱啱攞嗰張卡啦。俾人騙死咗啫我俾人。如果你呢度，你可唔可以閂咗呢度啊？閂咗呢度道門嘅。應該唔閂得嘅啲門。咩啊？你話我咩啊？啊喎！你都話諗住入去雕哇男，哇，好恐怖啊呢邊。我入去雕男豬精啊做咩？我同佢傾送埋係啊嘛，有雖然淨係同傾送埋一條隊，另一條隊嗰個算啦，我買唔着。另一個係電話咗，但係算啦，我都係唔好細住。張卡用一次啊，張卡搞錯。有冇可以掉醫療包？我嚟㗎。唔 cheap 㗎，用一次嘅，即氣式嘅密碼卡。唔使跟手尾，你識條田咧。冇人整電嘅，我去緊啊！我去緊。有一個雙遮嘴，我唔俾你整。放咗。唉，好阿傾我係咪話阿子王好想抽中限拳，我想抽中。我都想啊！我想我啦，我唔想銀色戰車，根本就係白金我唔係之星嚟。銀色戰車，我要白金之星。唔係要我唔係要銀色戰車啊！如果夾埋阿魯比斯嘅銀色戰車，仲勁過歐啦。都冇。唔係勁嘅問題係靈魂嘅。冇錯，係呢個靈魂嘅問題。嗱，問你啊，嗱，你會想要銀色戰車定係呢個白金之星？但我會想要銀色戰車多啲，因為佢睇落比較型。難梗係難嚇？咁但係白魔入邊雖然係型嘅，我問你喺呢個白貓入邊情探入邊，喺白貓入邊情探同埋呢個寶拉路夫，但係情探入邊有個好正嘅妹子，咁你要邊一個？唔科學，一啲都唔科學。咁你講，你到底要邊一個？好唔科學。好簡單啊！傾我 WhatsApp 咁樣你會答？唔要啊！你唔好 WhatsApp，你唔好 WhatsApp。點解？唔好。呢日唔係我掉落群㗎嘛？唔好。跟住就嘟會點樣㗎？我熄個 WiFi 先，佢電話會響啫嘛，呢度就。聲圖都響咁廢嘅。喂，聲圖唔響。你可以試下係。關聲。你可以試下嘅。Party。Yeah，我不嬲都 FBI party。電話咧係24小時都震。喂，原來上面有兩個警察，佢哋望住我喺度跳，然之後唔理我，真係超好笑。你見唔到我啊？係。整啦，仲 kick party。FBI party，頂你唔整嘅。而家我個8蚊 AC 俾咗肥蚊幫我打。點解啊？我拎住個 AC 喺度，日日上一次線之後，佢就幫我打到成，然後每日500石咁喺度抽。今日就中咗隻上大中咗下。我想要限拳喎。我都想啊！佢仲有4個。我斬死佢。有4個島啊！我而家得翻幾個島？哎呀 ！keep party。貪玩得滯死個添。咩啊？佢我本身2島嘅，我俾咗佢2島，因為佢同我講而家4島。你係咪想俾我用散彈粉嚟嘅？快走開！你唔好食子彈，你後邊有警察啊！等你。繼續做飯。你唔好食子彈啊！我知啊。浪費我啲子彈。你知唔知冇子彈啊！我啲子彈原來係阿日叔啲子彈係。你唔好講啲咁易入嘅嘢得唔得？我點解阿朱晶好似呢個嘅預先知道要去嗰度？係咯。因為我今朝過揾卡，但係點知揾唔到，點知咁啱又見到有好多警察。原來朱晶已經做咗呢個探路。朱晶，你死得好慘啊！我未死啊！朱晶點解你咁外掛嘅？係啊，朱晶嘅真係死得好慘。放心，你嘅犧牲係白費嘅。朱晶，你死得好慘啊！咁啊，朱晶死咗啦，咁冇所謂啦。冇打咩打？咁 hit 完咧，跟住之後咧，我食個醫療包先頂你個位。係咯，喂，我食。咩打我打到唔痛啊！仔。要等啊！要等。唔係啊，佢要我撳個掣啊嘛，你撳個掣都要我撳 F 掣。邊個快？哇 ！U 媽就出埋兵啊又。我過去啊，定係我喺呢度等啊？你喺度等啊！你中意就可以過埋，你一齊 kick party 嘅。哦，我過去 kick party 我。又要撳嘅。哇！頂吞牌。算我企度等。咁排兵嘅 kick party。朱姐你睇下。朱姐你睇下。
點解咁多人死唔見你死嘅？你 keep 翻點啊撳電腦啊，我撳咗好多次咯要狂撳㗎。所以我喺度揾小説嘅時候，我見到有一套嘢個名，一睇就知係非常老啲嘅作品。喎。點啊？異世界的魔法太郎。我有卡啦，揾到卡啦，我門開先。我睇到嗰個名，哇！屌你，可以試下載咩？異世界魔法太郎。你贏咯！除咗你贏，都諗唔到講咩咯。Shield you motherfucker shield！咁多人嘅。救命！有盾牌，有盾牌，有盾牌。 Operation Room 邊度 Operation Room 啊？你過嚟呢邊就得㗎啦，係。救命啊！點解無啦有 key 卡㗎？喂，兩隻燒我好驚啊！好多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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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多盾。哎，搞掂。NPC 神救援。我多張卡啦，我有。嘟嘟嘟。鬧死咗你！你好快啊！我諗住跳佢，我諗住跳佢頭頂掃死佢咁啊！諗住。我救緊啊！啊，頂 NPC 嚟。戰人 boss 邊度有門？邊度有門開呢？邊度仲有冇？要再等多一間喎，好似再揾多一間。哇！頂啊！追擊手啊！朱正，朱正。真係咁多人死唔見你死嘅，點解追擊手唔追中你，追中我而家？我個問題點解咩話？點解追擊手唔係打中你，係打中我？睇唔透。係喎，阿 King。咩啊？我咧睇咧異色魔人咧呢個嘅玩呢個FOB 咧防禦咧，用啲筆嘅方法直接整走咗條友咯。點啊？我唔記得咗。唔知有咩教到自己冇裝備，然之後咧即刻開始任務之後，佢就會話俾你知呢個嘅防禦成功。啊！跟住之後我諗緊 FOB 個人酷酷。我未 box 新片嚟㗎，唔知我未見過佢玩 FOB 喎。哇 ！sniper fuck you sniper！主正你好廢啊！主席又有個 sniper，點解成日俾個 sniper 定中嘅，激死我！天啊！主正又死掉了，你這個混蛋！唔得！哎呀，頂講唔住添，講唔住 T 俾阿朱英。邊度有門開同我講，我就再多一張匙喎。你有時冇用㗎，我哋依家俾警察圍剿緊。我上樓上咯。邊個話換西裝㗎？真係拖出去打靶啦！喺現實中你死咗10世啦！我抵力。我好中意病呢就講點解我係特別？因為你識講西班牙文。我抵力緊啊，大佬！我哋就係全滅啊！就嚟，你知唔着西裝啊？係啦，邊個話着西裝係拖出去打靶啊？啊有，用 key 卡。有，快衝過去啦！我跳落去死喎，但係。救命啊！我 key 卡喺我度啊，King 喺你隔離啊，King。依家要去邊啊 key 卡？你嚟挖睇睇，咁遙遠嘅頂。快過去37米啫嘛，好近嘅就係呢度嘅，喺呢間房度。仲要啱先，我用極其敏捷嘅呢個嘅跑學技術走佢。我哋護送你啦，唉，係咪好人啊？多謝晒喎。謝主隆恩。入去啦，廢物！入入去啦，廢物！唉 ，key 咩卡啊？收皮啦！咁多朱古力嘅喂。喂，係有槍大秒力。咁多朱古力嘅喂。喂，有彈藥力，都唔拎得。拎得啊！你係喎。你撳 F 掣啊！喂，爽啊！邊度攞？喂，有 grenade 添喎！邊度攞啊？呢度，你個箱快啲啊！喂，朱正呢個。我見你哋唔到嘅喂。grenade 嚟㗎。喂，邊度啊？咩 you ready have grenade 啊？你已經有咯。點樣掟出嚟？但係唔知。喂，邊度啊？喂，邊度啊？喂。
舉高你隻手向前拋。邊度啊？邊度啊？邊度啊？喺我哋所在地方。我知我見到，但係邊個？咁撳咩就有個人呢邊啊！好遺憾咁告訴你，佢即係 review 咗。撳 B 掣有咩用㗎？其實佢即係 review 咗我哋嘅 pair 牌數嘅。哦冇嘢啦。哦，我以為 exactly 去俾 grenade 我，原來即係原來免費彈藥啦呢度有。好啦，咁我開空冇咗。得我先話佢有冇嗌你哋打 L 啦？聽唔到，佢冇嗌你打 L 咁樣。我都冇按。咁呢度衫可以，呢度衫可以俾人醫療用嘛？咁又唔知喎，可能得個樣嘅咋。你睇下次住有彈藥啦，次住有彈藥啦，即刻入去 review 先。我射咗5粒彈住，即刻入去。佢哋依家咪依家咪藍盾同埋火機自動打㗎啦，依家變。係啊，佢哋兩個唔係雙排就拉埋我手。喂，阿朱晶入 key 卡啊！我都悶。冇晒咯吓？喺邊度拎㗎？喎，唔知真係揾咯要。點樣揾㗎？喺地下定係點啊？咁所以而家冇玩佢哋㗎。啱啊！啲快啲啊，朱晶 key 卡啦！唔得，我啱啱先按啫嘛。嗯，我啱啱先按。要揾啊！真係揾下喂。佢冇再叫其他人玩。叫緊啦都係。唔係啊，唔係有㗎，但係問題係都冇人，就算嗌都冇用。可以叫啊！可以叫啊！喂，唔好啊唔好啊，60秒啫，好快啫。冇 key 卡啦我，揾唔到啦，你啱先攞咗 key 卡啫嘛，用咗啦。用咗啦彈藥房。就係入彈嘅嗰度。就醫療室咯，開咗間醫療室咯。有冇嘢俾你撳啊？啱啱樓上咯。佢得嘅，我唔知有冇用，我唔知有冇用邊度醫療用。室啊？仲有邊個有醫療室啊？呢邊14秒。呢個喂，叮，無啦啦有警察入嚟㗎，好驚啊！唔係。點啊？你仲喺 game 入邊都做 GPS 干擾器？佢就喺個 game 入邊做 GPS 干擾器，做到最現實啦。前頭朱晶我掉落去。呢度，但係用唔到啊！但係。阿神官，你玩下有冇嘢？你知唔知自己講啲乜嘢啊？朱晶。醫療室啦，哎呀，用到。喂，叮，我等緊你上去，我等緊你上去。你知唔知自己講啲乜嘢？你見唔見到隔離有個箱啊？你見唔見到？喂，又要揾嘢啊！咁所以阿先王你而家你有幾耐冇同佢哋玩？唔係啊，尋日玩完啦。我驚我回滿咗啦，已經。不過通常我都係玩。你哋兩個賤人，得我自己一個喺度玩。快入嚟啊！玩文件啊！唔係你而家你通常玩幾波有冇啊？而家係啊。咁樣你想玩？我唔咩事啊？點解你回滿血都會死㗎？你無怨氣好死真係。你好浪費啊！你可唔可以啱啱？你啱啱應該俾我補先啱啊！邊個講緊我咁犀利嘅？都係得 NPC 嘅啫嘛。我家仲咪走咗。啊有。走咗。去邊度啊？上埋。應該係要上翻。唔知。好痛啊！頂啊！我急需要血。生活一個，哇！知。你知我死嘅原因未啊？我見到。哇！我抵力。啊！好痛啊！唔得，好痛！醫療室啊！醫療室喺邊啊？我都係。喂！救命！醫療室點行？哇！我死㗎啦！喂！真係㗎你哋。係啊。CVS 呢？喂！咪嘛？喂！啊！好嘈！喂，cover 啊喂！邊度啊？喺上面。救命！要晒啲啊！我撳唔到嘅你。我開唔到窗啦已經。阿吉傾掩護掩護後邊啊！掩護緊啊！哎！我有底。醫療室喺邊啊？快大佬！阿見到喺度。越少啦。喂，用晒，唔好亂死，最後一次啦。朱晶，你同我留意下，你唔好以為你回滿血係無敵㗎。好多人都。我見到呢條友趴咗喺盆草上面。真係攞索根同我鬥索根。咪過呢度啊！快啲過嚟過啦！係啊。去邊度啊？我哋要走啊！攝個 file 入去啊！走咁耐嘅呢個路。又要保護啦！
你咪快啲啊！你打手槍打準啲好冇啊？你揈咗咁多年嘅功力去晒邊啊？完中完啦！咁你都幾慘下喎！得有多個幫手我哋，好啦，你睇自變啦，切腹，你都可以切腹自盡啦。唔好亂咁打個 NPC 啊！NPC 有用㗎，嚇會扣到佢㗎？係啊，我哋會扣到血㗎。我仲想更新 CQC 佢添。唔好啊，佢會死㗎。CQC 仲要係 CQC，主席你望下，主席你望住我。CQC 唔好咁啦，同學唔好咁啊，同學。點啊？佢啱先做咩啊？喺度喺方面去 CQC 我啦，攞把 cut 下 CQC 你咪想？仲要係踎低咁樣 CQC，可想而知打到部位係。我是誰？你去邊啊，兄弟？喂，兄弟你去邊啊？去到咁遠啊？喂，兄弟佢俾我哋嘅兄弟瞄準緊。兄弟你去邊啊？兄弟？哇 D 係喎 D，喂 D，你企定定喺度啊 ！D，喂頂可以冇彈啊！D，你可唔可以企定定一次啊？呢啲喺邊啊？即係爆炸啊！係啊，又要整電啊！我整，哎，哇好啊！黐線好多人，阿 King 整電啊 ，King 快啲！仆街成班人啊！我點整啊？整電啊！整電啊！我有西派喺對面，整電啊！整電啊！得行啦！有西派行鬼啊！哇，唔怪之啱啱無啦俾人削咗成半條血啦！行啦！你行乜嘢啊？去邊度啊？咪整電咩？唔係整完啦！喂，上翻去啦，我哋。你咁後知後覺㗎？冇兄弟，過翻嚟啊！喂，藍芒喎，出邊個大芒？啊！你話 FBI 個芒見到 FBI 個芒藍芒喎。好廢啊！睇你好廢部 Windows 98喎，仲要。依家都 Win 10喎，仲 Windows 9。唔係喎，如果係嗰啲大型機構嘅話，用 Win 900，我覺得合理。我陣間係真係廢。我攞咗啦。好啦，走啦！兄弟走啦！兄弟有冇槍㗎？嗰個兄弟然之後斷咗線啊！點解？嚇兄弟直接撈咗咁慘啊！哇 ！Sniper down！喂，好痛！我聽我開邊度掉？啊！你哋邊度射我㗎啲人？我加長救你。啊！落去。喂，我哋個兄弟喺邊度啊？起咗啦！再叫多個嚟幫拖啊嘛！我好難啊！喂，冇搞錯，我叫啦，冇 key 卡嘛？冇啊！好難見到過嚟幫手啊！而家哇，豬精超級抵力，係啊，所以叫唔到人幫手啊！已經殺啦！依家你同我講，你叫我唔好殺佢，我真係揾鬼睬你。邊個啊？神官，即係其實我哋而家係幫神官望住，係啊！喂，有木刀啊！豬精你好快，我救。你唔好 T back 啦，好核突嘅畫面。有冇捉一件先？冇啦，真係冇啦。多嘅話你唔好啦。我哋今次就係救人咯。係救人再清埋嗰啲檔案。都幾聰明啊！呢一班賊。不過其實我哋殺晒警察咪得咯，使乜執翻佬啫？點解啊？我哋有邊個大茶飯係唔殺晒啲人嘅？有邊個警察點會殺得完㗎？警察殺得完一日嘅咩？咪傻啦！我哋係咁做大茶飯，我哋係咁殺㗎啦。不如咁話，啲警察源源不絕，咁你覺得唔炒翻好有用啊？你有你嘅道理。係 delete 咗啲警察我哋。係我哋 delete 咗啲警察。我哋仲要攞走埋人哋個 server。我要抌嗰個係咩？ FBI 架車都幾猖狂。哇！好潮喎，入邊個駕駛員。哦！我啱打到去吹佢喎，有啲驚。唔驚嘅。
哇！有成就。你哋 Why don't we just use a spot？咩嚟嗰個咩成就？唔知我等間要睇。 Do you be good today？哇！20萬、26萬爽。哇！差唔多30萬啦喂，哇好玩喎呢個做得過呢個。做唔過啊呢個，太耐啦，太耐啦，啊！你有你嘅道理。唔係但係我攞電鋸，我攞電鋸。夠我搶2次銀行喎。48歲 ，New item unlock。其實呢個唔係好難打呢個。我拎咗啤酒樽啊！啊！你而家先拎個啤酒樽，我依家先47歲啫，大佬。咩啤酒樽一早有啊？我唔知啊，可能要傾嘅顏色啊？啊，保險啊係啊，保險我需要夾萬咯。好彩。有咩用啊？哇！好多唔係我，好多唔係我要嗰啲夾萬。拎佢賣啊？你唔係要美國轉咩？我係我要美國轉啊！係啊，咁美國商咪啱咯。點即係點啊？嗰個箱我嗰個唔係美國轉嚟㗎，點開㗎個箱？你有轉有箱你先可以讀。有轉有箱，咁我個轉喺邊度嚟啊？唔知好啦，跟住落嚟打咩呢？我打多一場啊！打多次啊？唔係打多一場。我個眼好痛啊！啊？我個眼好痛。等先升咧，升一升嘢先。 Hostile Revenge。啊，3個 point 得2個 point 嚟㗎，得啦，繼續。買唔買武器好咧？哇！呢個任務俾咁少錢嘅。咩？ DLC 我頂你個肺。即係買把 P90。Fire Starter。充多筆錢先買 Hell yeah ，double 咗啲錢先買。咦？呢個35萬喎。試下玩呢個咯 ，Fire Starter。打多幾次，儲多第2個。哇！195000呢個任務。佢係個成本要195000嘅大佬。得啊35萬咯打賺。35萬。哇！阿朱晶咧，好似咧呢個嘅叫咩啊？阿朱晶好似咧平時咧啲，好似咧平日咧呢個嘅星期一欖球日咁樣，然之後出咗去睇欖球，跟住突然間收到電話咧，然之後話：喂，我哋爭咁過癮，你打劫我哋幫波啊咁樣，然之後着咗件背心啊走出，然之後仲著住棒球衣，然之後頭頂上面寫我美國巨人隊咁樣。但係佢喺男定女嚟講？咩啊？重裝定後裝啊？睇緊。We go to their weapon, find a weapon and take them all or destroy them。應該都係重裝。重裝啊！唔好再着西裝啦，我求你。最重㗎咯就俾你睇我散彈有幾咁兇狠。我成日以為嗰把 cutter 開山刀，我將個 cutter 個刀刃位咧睇成係個柄。我 cutter 嚟㗎，我成日用開山刀嚟我都係。係咯，我第一次拎到嗰時。我嗰陣勁似開山刀，我成日都以為佢開山刀。係，跟住點知用 cutter 嚟我實際用嘅先知係 cutter。係啊係啊。我都用翻菜刀嘅。啲型啊拎 cutter 出街。拎菜刀先型啊嘛！你見唔到愛麗絲靠菜刀開門箱。龍牛拎個龍牛出街。神功 ready。我未 ready 咩？係啊。好啦，我哋要偷武器或者整爛晒佢。偷嚟。睇情況咯，偷啲。有錢。係咪玩過呢個？有啊。唉，揀咗重複任務添。唔緊要啦，都係重裝㗎啦。呢個咪就係 FBI 嗰個好化算嗰任務。好化算嗰個。等陣先。唔得啦。貨倉喺邊度？絕對攔唔到你。冇人發現喎喂。嚇？死晒啊嘛電話。佢發現我啊嘛。唔係，好似發現。唔係，係開火緊㗎啦，點解㗎？但好似冇人打電話啊嘛。冇人打電話啊，不過警報晒啦。打電話係啊，我知。熄機先，係打埋你。走。
打埋呢場潛水啊！你見到啊，主席？我見到我想射，我射緊佢。我啱先見到佢爬上，我開唔到嘅，照舊搬運工，邊個做？我啊！咁我上翻去喎，定係我喺度開多幾箱先？我哋呢個咩啦？嗯。會運上去啦，等我哋。哦，即係一齊啊！揼得唔係好遠咗，好似冇升嗰個技，洗咗。我加咗50%都唔係好多嘅啫喎。我開晒箱噶啦。jam 機可以整。呢個圖乜鬼嘢話？喺度答。咁佢原名叫咩先得㗎？啊？邊條啊？喂，原來第二層都有喎。警察。唔係，我係指武器。哦，拎埋。我抌落去咯。哇！好痛！我打唔到佢哋啊！你官係搬嘢啊？上邊有嘅咩？點解啱先走到上邊冇？有，我拎緊，勁。我抌落隔離走啦。我執咗啦已經，咁你想我攞？你係想我攞上去？今次佢哋好遠啊！今次可能問水啲。一次過運啦我哋。但係我哋搬晒過去樓梯嗰度。唔係一個人搬。會俾啲條子咩㗎？咁啊係。有一個手喺度啦，我手。你睇下散彈嘅威力。咁我今次我喺最後總部攞電鋸啊！好啊！我個電鋸豬有啲用啊！就攞錢啊！嗰度有錢，有好多錢執㗎嘛。有邊有啊？有啊！之前 FBI 總部啊嘛。好似係喎。有錢執㗎。係咯，有間夾萬房，但係要搬㗎嘛，唔係咩？但係點講咧？有錢啊！朱晶已經俾錢迷惑到佢生活不能自理。佢講咩啊？佢啱話我話啲錢好似要搬喎，跟住下總之有錢啦。但係總之有錢啦。知我真係對你好失望。佢真係，喂！啲警察爬低嗰陣時係咪無敵㗎？唔係啊！唔係啊！我爆佢頭冇反應喎，攞散彈。冇問啦，啲警察個頭喂差咁做。我一望到個警察好好笑，佢爬過嚟，然之後俾我揈兩槍，然之後又爬翻去。好痛啊！我爬翻去算啦。冇殺到佢係。死唔到啊！我爆佢頭4槍喎。黐孖。喂，好似真係打唔死喎！如果爬緊梯。喂，我爬緊嗰時啊！仲有幾多袋啊？全世界不能好領多袋啊！哇！頂你搬啦，我賺大錢。好難跑啊！冇得跑，邊度好難跑？我行得好慢。算啦，因為我又係做搬運工啦，你抌喺樓梯算啦。開門，順豐快遞。好痛頂。邊條有份我？
我整架車嚟運下嘢啊，大哥。有冇得俾我開 Walker Gear 啊？唔喺度做。最後3袋啊？邊咁少啊？仲有好多啊！哦咩？你慢慢。我聽到好重嘅機槍聲。上面係咪抌晒落嚟啊？上面嗰啲？係啊，抌晒，得2盒咋。仲有幾多袋啊？ 4袋。喺邊？哦，你話我哋裏邊拎晒㗎啦，裏邊。拎晒啦。好。已經俾錢迷惑到咧，已經咧。佢已經生活不能自理啦。已經唔再信我啦，已經。黐下黐，唔係啊唔係啊，一定仲有啲剩嘅。一定仲有嘅。喂，邊度有警察啊？周街都邊度係。有啊？唔係，我指山上嗰邊。啊，原來喺嗰邊。佢唔連兩個都射緊我，點解你會中槍嘅？我中咗1-2槍。我啲能力全部點晒迴避上面噶嘛。身為個槍手帶點迴避。好痛啊！豬精喺邊度？豬仔係最廢。我哋都未冧過，就係唯獨射佢冧。豬精喺邊度？樓下樓梯。等先。阿張先講過。我 cover。一路喺 T 啤，一路喺綠箭，一路喺球。你好嘔心。我好似多過之前咁樣度嗰啲。咩啊？好似有。係咁嘅，多過之前咁樣好似。但係唔好唔記得咗第2同埋第3日係做白工嘅。有冇驗到呢個俾錢迷惑得咁犀利？有錢。唔係你真係好似多過以前咧，架車滿咗嘅嘛。有車都冇。係咪冇啦？好似唔夠。走啦！但係好似唔夠多。但係豬精已經冇得救啦。架車都未滿晒。已經冇得救啦。係啊！知啦！你46咧？第2日係做咩㗎？買 APR 啊 server， 咁我轉電腳。最後。去追爆佢，然之後再攞輕機槍。嚟開波。我嘗試下前入先。好，你慢慢前後，前後失敗我衝上去佢。跟住阿 King 一入到去都仲未喐嘅，跟住睇。然之後我企喺出邊完全冇嘢做。我繼續捅爆架車個玻璃佢。成管你最係輕裝定重裝嚟㗎？都係重裝咯。O K。係。啊係，豬精你係咪唔記得咗你有升級啊？係啊，我而家6。你唔係要企度咩？好似係。係咯，你真係聰明到。有冇啊？掹好緊。3.5。喂，邊個望到我？我冇發我記啦，我想知。喂，我呢邊好唔科學喎！我呢邊跑跑跳跳都有人望到我嘅。我好似冇發動我記啦，我好似。唔知咧。感嘆一個。2個、3個。好，冇得救啦。咁多人嘅，哇！佢3個企埋一齊喎，衝上去啦！佢3個企埋一齊咁，好難嘅。唉，冇所謂，反正我鋸都要1-2秒時間。豬精你可以趁機揾埋個夾萬放喺邊。哇！度喺呢度。已經俾錢迷上腦。喺度啊！解開佢啊喂！等等。快啲啊！主任務要緊。好多次啊！我揾下其他做嘅地方有先。快啲！我去揾下其他地方有冇。解開佢。得。啊！呢個一定要轉啊！呢個你轉。
我哋休息㗎。好。搞掂走。喂喂頂！咩啊？咦？幾多秒啊？我差啲俾個 FBI 射死。喺邊度啊？你俾 FBI 捉。喺樓下一樓。 FBI warning。得3袋嘅。好，搞掂。冇啊，屈緊。喂，快啲開咗啦！有乜嘢啊？好啦。有陣時2樓好似仲有喎，有冇咧？冇啦，2樓太遠。我抌嗰啲錢出街先啦。呢間房有咩用？我頂門我有人，門我有人。都冇嘅，錢啊錢啊！有咩事啊？你直打呢架車定點？喂喂，出邊好很多人，佢哋用 moonwalk 嘅姿勢行過嚟。我原本以為佢哋會游繩落嚟，點知全部喺街上面衝過嚟。樓上好似冇錢啊！我落嚟啦。早嘢落嚟啦，你揾我啊！拎埋錢先。咁硬淨嘅。一叔，你冇嘢做，再得我嚟啊！咩啊？咩嚟㗎？冇啊，冇啊！啲人評論下落就係話慘，各種慘。喂，你個死晒㗎喂！有 NPC。要啊！係咪嗰個谷阿摩啊？豬阿摩啊？咩啊？嗰個評論啊？唔係，我唔識呢個，我啱啱睇到嘅啫，唔係好識嘅啫呢個。你哋有呢個打完啊？哇！你咁快打完嘅先喎？我覺得用輕機槍係唔明智選擇，因為子彈用得好快。OK。咩啊？哇！嗰陣時幾時都有跳舞咁樣死嘅。哦。打爆玻璃啦，仲要兜門。哇！咩㗎？警察嚟㗎？唔通 FBI 啊？喂，你唔幫手拎錢嘅？我拎緊啊嘛。啊啦，最後一袋啦。點解音樂停咗嘅？因為依家醖釀個情緒去高潮咯。啊，高潮啦！熱股。你睇部機又 jam 咗。朱丁，你背脊有個警察喺度揈緊你，你完全不自覺㗎。自己人嚟㗎嗰個。你咪嗨大咗啊！你望下藍色㗎。你咪嗨大咗我指嗰啲匿喺架車後邊嗰啲啊！我見唔到佢啊嘛。喂，頂陣。阿 Ken，你識朋友啊嘛。等，都等埋。我個朋友啊。阿 Ken，你邊啊阿 Ken？下期。快啲走啊！你快啲兄弟，有啊 Ken。快啲走啊兄弟！哇！頓。喂 ，James 機啊，頂你！誒，10米走啊！殺咗我朋友。掛住喺度玩。我啱先識到個新朋友，你就殺咗佢。你嗰都冇朋友嘅。你有冇？乜你有朋友咩？你做咩殺咗佢啊？我啱啱識新朋友。智商低於5。俾啲人嘔，俾啲人嘔我個新朋友就死咗啊！阿 Bobo 死咗啊！都唔係叫 Bobo，係叫 Beovalent。Bobo 瞓低 say 啦 no no。你嚟啦，成為我朋友啊你！咁就抌抌。你嚟成為我嘅朋友啦，好嘢！輕機槍冇得裝燒啊嘛，好想裝翻支。有啊，但係你未拎到咯。啊，好貴。啲武器背景要抽翻嚟，真係好邪惡。啲你拎咗袋錢未啊？拎晒啦，撐個主機啊！18秒。下期。睇我嘅電鋸勁定係你把刀仔勁？喂！係啊，阿 Ken 你過嚟啊！咩啊？你劈到我位咧！喂，好玩！
朱晶有咩有啲咩走啊？朱晶有我話冇咩嘢啊？你咪叻咗啊？走啦！未啊未啊未啊你唔係叻咗轉機咩？未啊未啊未！咩咩啊？咩啊？咩咩啊？朱晶去拎個 server，玩嘢拎咗嘅，我俾人呃咗啊！ K 記到啊！我見到，所以我先特登 confirm 咗一次。我兄弟又死咗啊！你再唔死，下一個好兄弟就係你啦。又殺我兄弟，成日殺我啲新朋友。我都冇晒。我臨陣捉翻個先，你一食我朋友啊你，出啊！你投降啊喂！ Everybody 翻到翻啦！喂！你死！我只用晒成排彈藥。一死兩件頂你！係啊。Everybody 翻到參加。係咁死朋友，好唔開心。而家會喺警察間服，點解會喺警察度攞到可卡因？唔好問啦。就算出任務，佢哋都要 high 少少嘅。做咩啊？唔怪之佢哋係咁衝啦。一日做咩嘅？做咩嘅？喺個銀行嗰邊，即係我哋嘅，咦唔係，好似唔係喎。得銀行咯。都係重裝㗎啦。啊，係細銀行，我攞電鋸，啱啱攞電鋸。重裝定乜嘢啊？重裝。好啦，咁啊可以。我哋冇可能潛行到嘅。我哋根本就唔想潛行。係，啱埋神官上。數你話多等啦，我用重裝都可以潛行到世界第一銀行啦，冇玩啦。唔好玩啦，你個蛇叔。我哋呢啲戰鬥班成員 S 加咋。喂，叫瞓。喂，一開始就會士兵過嚟。你士兵啊唔係個廢物過嚟。我咩問我啲咩啫你？我我冇先有武器啊！你點殺㗎？哦。T 卡啊！邊度俾人見到？我啱以為係阿神官，唔係阿朱晶墳。T 卡用喺邊啊？張 T 卡？依家用喺間監視器房。呢度有嘢，邊個拎槍啊？邊個拎槍過嚟？我拎緊嘅啫嘛。你過嚟拎嘢先。你幫佢。你想點啊？我拎唔到呢嚿嘢，我拎個張卡，我拎唔到個包裹，激死我！明明有手都拎唔到包裹嘅我。呢個咩啊？我好似係咪呢度咧？係喎，你唔係話你點個技能可以唔戴面具執嘢咩？我執到張卡咯，所以咪。咁你點樣執嗰個？點解執唔到包裹？唔知點將講。嘢過嚟，咦唔係佢樓上啊，張卡係。我好想知道佢係邊一度。張卡。唔係阿 King 你過嚟先啊 King 你過嚟先啊，上嚟呢度啊，上嚟天台。做咩啊？張卡我好似開到天台啊，你上去天台先啦。我要開到啊，行。咁算啦，咁豬咗嚟啦，冇嘢唔需要你走啊啦。唔啱喎，唔啱卡喎。唔啱。咁阿 King 你過嚟啊，快啲上嚟啦。你要電鋸啊？係啊，要電鋸啊。冇啦，唔好好浪費啊！你用 E 掣啊？呢啲就係冇得啊？唔得啊，張卡用唔到。唔係，即係冇得就咁 pick out 啊？我落去樓下先，等我落。唔係啊，我要我即鏟個柱。石 Q 喎，石 Q 喎，咪咧？即係你要點啊？我要鏟咗個電箱啊！佢熄咗電箱去轉啊！你咪轉緊咯。冇。即係我上幫你睇水。因為你話你唔上嚟，所以我先要轉啫嘛。哦好。唔係，如果未俾人發現嘅話，其實我哋轉嘅話仲好。攝錄機好多攝錄機。小心攝錄機。喂，人叔過嚟，我諗我可以開到間石 Q 咁，但係前日打呢個攝錄機先。哇！我哋應該我哋應該唔會三個好重裝，然之後潛運成功啊！又唔啱嘅喂，你先有人望到。我第發。咁張卡用喺邊㗎？唔係晒 Q A T 咩？唔係。邊個望到喎？邊度打電話啊？好多人。冇張卡用喺邊啊？殺人咯，唔好理咯。張卡用喺邊啊？喂，屌個平民嚟嘅，等我扣咗勁多錢啊！唉，難得我哋一開始咁順利。張卡用喺邊啊？咁樣。你啱啱係咪試殺 Q A T 啊？我令到
即刻就食咗啲烏嗰度，我頭先用唔到嘅，玩嘢啊！唉，真係頭先用唔到喎。你對唔正啊！係啩？但係要掹槍先，唔係掹槍先插到傾你搞掂咗上面嗰個未㗎？地上面嗰個未轉緊？我哋要慳個電鋸攞嚟鋸嗰個夾硬㗎嘛。你有呢個俾錢迷到鬼迷心竅嚟㗎。有錢，你錢係點解你唔打 ECM？都我冇嗰招技能咯。好似係。撞籠啊！你係嘛？我同朱晶都俾錢迷到鬼迷心竅。撞籠啊！你先攞救下你。而家個個都打住部手機。我會掹張卡出嚟。我要插死你！咦？有木板嘅點解？有木板啊？樓上有木板。嚇咁開心㗎！要執㗎木板啊！係啊，即係嘢喂。即係嚟冇用喎，因為你一定會打得爛。邊度執啊？邊度？屋頂咯。咁咪唔 set 啦？好咯。咁咪唔 set 啦？攞女人嚟㗎，攞係。會減慢㗎咋，唔會 block 㗎。原來呢木板攞到㗎，原來。係啊。其實我喺上唔知邊關就已經察覺到。點解唔早講？因為冇用咯，我覺得。佢就係減慢啫，負責。咁都封咗個窗先。3、2、1、0。搞掂啦！識咗啦。點解都係電到我㗎？因為你做嘅就係。仲要封邊個窗啊？求其啦，封咗先啦。好啦。意思我仲喺度喎，原來。唔係我唔喺度。我做嚟先，我已經走咗先。我唔喺度。你好，請問有啲咩可以幫到你？喂，冇喺度睇緊影片，所以我唔喺度。你又唔玩啊又？我冇玩。口罩啊，口罩得兩個，你點樣口啊？ Call me。Q B。 Q B。有冇得邊去試？呢個 Kobe 要呢個退役嚟嘅。Kobe Bryant。 Kobe。喂，有散錢唔執嘅你哋？邊度啊？哇！成堆散錢喎，今次。張機啊！點解你哋可以滿血㗎？爽！我整緊啊！執晒。點解你哋可以滿血嘅？執晒啦，因為我完全冇打過人咯。輕機槍真係好似好唔抵佢，因為你而家唔望緊手槍啊？唔係啊，我輕機槍㗎，因為我覺得佢子彈可能會多啲，但係點知連射落去啲子彈仲少過手槍。唯一優點就係連射冇啦。好啦，等我幫你睇 CCTV 啊！定咩啊？冇咁嘅必要啊！有好多人我 mark 晒啦已經。我等間就要用咗無雙5秒時間嚟鋸開晒所有夾埋。係啊，係嘛？俾收啊！數幾多啊？如果封嗰度槍，佢哋入唔到嚟㗎，佢哋唔識打爆我。260嚇唔識㗎？你唔識㗎？哇！真係好長。你有木板啊？咁俾個木板啊？有冇？仲有冇？哇！喂一大隊點就衝緊過嚟，好爽好爽！佢仲有木板啊？邊台係咪仲有？唔知啊，應該冇。佢哋警察嚟㗎，你覺得佢哋識咩？你有你嘅道理，嗰人係政府工。政府做得多嘢，會變到同豬精差唔多。自信第二。講乜嘢嚟？佢哋俾錢，佢哋俾錢同埋可卡因迷到鬼迷心竅。好痛啊！我要衝去，我要衝出去。跟住之後，佢哋喺度衝緊鋒，跟住之後咧覺得自己都衝緊鋒。冇錯。
如果佢企咗喺度喺度，我整機咁樣喺度原地踏步，因為原來佢哋識打爆我。壞咗啦，slow down 啫嘛。佢哋都算幾聰明嘅都。唔算㗎啦，因為佢哋打爆佢依然係直線衝佢，而且佢哋唔識用 grenade。喂，有冇搞錯？我啱啱可以近戰佢嘅。我都近戰緊佢啊！朱晶又唔今次唔 call 朋友嘅點解？咩 call 聽都俾你哋打死晒。唔會咯。唔會咯。今次我真啦，今次唔會打死佢。唔係啊！我中意捉人嗰時打死晒佢。我今次唔會打死佢嘅，然之後用輕機槍掃爆佢個頭。Kick party yeah，kick party yeah，kick party。朱晶快啲 call 我幫手啊！好痛苦啊！我全部死屍嚟嘅，點 call 啊？用呢個嘅屍體反魂術。呢個你唔好搞，等我冇殺得啱，屌！呢度有個快啲啊！喂神官，我啱有個恐怖嘢啊！咩啊？我對住個轉口格鬥，然之後佢無啦啦神咗機，我以為我打硬嘅。朱晶話叫我玩朱晶呢個嘅識新朋友識到死咗。即係個朋友啫。好廢啊！你真。我識個朋友啫，唔係咁啊，大哥。跟住神官，我哋為咗呢個蠢人，然之後自己都死埋。係。其實我哋依家係咪都可以叫停人㗎？點解咁快？唔得，得我叫得停嘅。又話你可以嘅。我整。可能舊我得㗎，新嗰個唔得。cover 我啊 ！cover。You motherfucker take cover！捉多幾個先我。我哋捉咗8個人質啦已經。又死咗啦我。你好廢啊！我打爆佢粒神，我打爆咗佢粒神。我表個神位打完之後死咗。唔好咁啊！喂！差啲射死咗。喂！我都係差啲射死人。你都係想殺佢啫。84。你再寫一次啊！混監獄㗎啦。好想玩神次元肥宅啊！係我又唔記得咗個名。喂，人質房有放毒氣啊！佢話。你唔知嘅咩？你而家先知啊？我啱啱衝入去先望到。朋友咧，仲喺度。兄弟不俾主人殺死兄弟。朋友已想以此走。我見到畫面就警察攬住阿朱晶。攬住朱晶。佢喺後邊居然用踎低 cover 佢，死佢。好快。諗住保護佢㗎嘛。係你走嘅。30秒。波嘢死。係煲二嘅。叫煲二。天啊！阿尼又死掉啦。天啊！朱晶又死掉了，你這個混蛋。阿尼又死啦！你個混蛋。咁冇晒子彈應該。等你阿傾到。快我咯！我想講咧，如果咧人質食，而家啲警察射死啲人質，然之後扣錢扣落我哋度咧，我哋打爆佢咯啫。我都會咯。點啊？仲排兵嗰啲捉到應該。轉完。電鋸出場。得唔得㗎？得。我頂呢個燒錢啊！頂。都話啦，話今晚啊嘛係啊。你唔知道燒錢嘅咩呢個？話今晚啦喂。刮緊啊！喂，咩事？好光啊！我頂嚇死我！你就。你個傻仔咧！阿傾你朱晶你吸飯啦，朱晶。吸飯朱晶。快啲啊！我放。呢個時候就輪到我放 M 俾開無雙電鋸啊！Mini 麥書跟出場。喂！昆我嘅嗰條友。咩啊？我個無敵5秒冇嘅。可能佢舊版啊。頂。更新咗之後冇啲嘢咯，但係。好難用啊！依家。本來佢更新都話我話全世界捉得人㗎嘛，亦得我捉得人。喂，冇錢嘅。我浪費咗20秒。
阿成哥有冇再升上去？有冇再？咩啊？有冇再升上去？有冇點？升上去啊？個機槍台咯。冇啊！我都未有技能點。我呢個係升嚟玩下啫嘛。冇人得錢啊！拎緊啊！你都冇大錢。佢有得啲獎牌同埋書，邊人會將本書收埋係咩㗎？唔好問啦，可能遺照嚟嘅咧。啊，有大錢啦！書箱金咧，書中只有黃金木好多啊！同一個 game 唔好俾我講兩次啊！喂，朱正，喂，你望住我啊！大錢我喺右邊啊！我而家攞住嗰袋錢嚟㗎嘛，係啊。喂！錢啊！又有。好痛啊！喂，唔好燒咁多錢好唔好啊？我哋燒過一大沓已經夠心痛㗎啦。好痛，飛飛好痛。阿傾用完晒所有電鑽，就係我哋撤退嘅時刻。好。唉，鋸真係爽。喂，點解全部都係證書㗎？有冇搞錯啊？佢哋咪將啲良好市民獎放晒夾嘛？啊，大錢！多獎牌嘅定？大錢！我原本仲諗住升個無雙10秒出嚟噶嘛。我就咁攞到好多錢抌咗落去袋。呢隻突擊有啲乜都不。冇俾喺邊啊？幫拖啊！朱正佢。最後一塊鋸。喂，點解我今次可以用盡晒個包嘅？咁咪好咯。我之前唔得㗎。最後96。哇！全部櫃開晒喎呢度。咦？零時有一個櫃冇開喎，都開嚟睇下先。跟住入邊如果有黃金，你又傾嘅，你咧就同我。邊度啊？啊，你係啊，我而家開緊。如果入邊有黃金，你係死俾我睇。我開唔開成排開就淨係夾有黃金嘅唔開。係。中晒。咦？仲有99，我唔知點解無啦啦多咗99出嚟。啲咩？你食屎嘅！而家唔係黃金嚟嘅。咩嚟㗎入邊？明信片咯，你係咪要啊？哇！好彩，係咪先？我預感有準。冇啦，我冇 ammo bag，有冇 ammo bag？冇啦。你班虧人。我撤退啦喎。啲錢都未燒晒。抌咗啲錢出去先啊！因為陣間你好難走。你嗰邊走啊你？屌我又唔想殺咗人質，邊度有人射緊我？好勁啊你啊！咁樣後巷啊嘛張呢次。喂，阿朱英你點樣走出去啊？喺嗰邊㗎。好遠啊！架車唔同嘅位。次次佢都唔同位㗎啦。你抌出嚟啊！你抌出嚟，我寬過。抌喺後巷嗰邊啊？唔係你抌出窗口。唔明。我都行到出嚟啦。喂，呢度啊？啊！抌俾你。喂，後邊。我抌俾你。我喺呢度做中轉站。好多警察頂。冇啦，最後一袋。好多人啊！啊！神官 grad 咗，我可以救佢。啲警察好似海咁樣，好似。乜有一關唔係嘅咩？呢個。 4袋有冇啦？冇啦。
夠冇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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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夠多啦，好冇？我睇下可唔可以再叫多一個？我要貪心一下。冇啦，真係冇啦，冇啊！真係冇，真係。我又俾錢買到鬼嚟收。你同我用人手鋸佢。喂，係啊突然差1秒，有冇搞錯？我喺度叫緊，然之後俾個警察嚇到褪咗。開多個啦，開多個。喂，救命啊！有盾牌啊！救命啊！過嚟救我啊！God damn it, shield！咪住攞散彈嘅呢個超。冇啦嘛，你走啦。冇啦，等部機啊！哇，可以雙先入去。我喺度檢查下，睇下你哋係咪冇執漏嘢？喂，頂你執漏咗8嚿水咯！做啦，不如好冇啊？呢個機未啊？未啊，未燒完。食多陣嘢先啦，叫下雙先。你叫啊？咩拎咗機未啊？拎咗機啦就得啦，嚇！得啦。就得啦。未燒完嘅我叫未燒完，我以為佢入邊唔走。一次係燒完㗎，因為我對上一次好似係燒完。睇下最後一隻燒完嘅。我根本冇燒完過嘅一日。衝啊！衝啊衝！快搶攻！射啊射！射精吧。你喂，我賺到100萬啊！ 1600萬。係喎，我都係喎，賺100萬。哇！哇，好多啊！Hell yeah, motherfucker！係咪冇30萬好過唔去先？哇！哇，喪34！哇，34萬啊！哇！大賺特賺！大炒飯，大炒飯，大炒飯。而且啱啱好2點可以走人。好我48歲啦。實好唔好咧？好似咪話 P90但冇咗照音。我要升晒技能先。我要升到塊刀片出嚟。哎呀，錢啊！啊 EXP 啊！我覺得我係顏色都唔知點解，頂真係。我覺得幾好型啊呢個。頂！點解要俾手槍我啊？我頂10萬，即係你前後賺咗44萬咯。頂神官最賺啊，賺到笑啊！係啦。點技能先？係喎，阿頭先喎。走咗啦，走咗啦。仲等你咩？唉，我撇先。唔係喎，點埋技能先。點埋技能先撇啦。係啦。我要攞一拍唔係，我要得三嘅人點喎，激死我啦！唉。我要做實地驗收，我要做。睇動畫都好喎，隻架都冇睇過動畫。咦，我可以隨時換裝甲喎，依家。啊？點解嘅？啱埋個技能咯。咩換裝甲即係除低落嚟？唔係，即係我可以先着西裝入去，然之後再換重裝咯。咁好嘅。哦。哇！但係我要點成1600點落去，好怪。不過算啦，阿 King 你唔使用啦，你橫掂你都。係咯，我都唔潛行嘅。我呢啲暴露人士嚟噶嘛。啲冇用嘅都，唔係。收晒你先冇用，你全家冇用。啊！先得錯下技能點先？我成日點2個彈藥包睇下會唔會有效先。哇！我120萬依家身上。我真係買把嘢好咧喎，T90。有錢身痕啊！我真係錢有錢，真係有啲身痕啊！真係好有型。我都想買。買唔買好嘅？買呢個沙漠之鷹真係好貴。點解唔點得嘅啲技能？我有錢㗎。啊！頂親一個技能點？我撐一個技能點樣可以點 Iron Man 啊？我知你買 P90啊，你話俾我知，然之後佢有冇得消音，然之後話俾我知。我諗過買唔買？算啦，買嚟玩下啦。佢有冇得消音啊？睇緊。有得消音我買啊。點解好似收先王嘅聲音，但係有先王又唔揾到？佢係啊？呢個咩嚟個係？
我明啦，我好似係有。喂喂喂 Technical 咧，佢一開始就有個技能咧，係令你瞓低嗰陣時可以瞄準喎，好似好建議點。邊個？ Technical， 然之後着住雨衣嗰套喎，第一排啫。你 Ace 咗佢之後就可以瞄準噶啦。跟住着雨衣嗰個？第一排着住雨衣嗰套喎。邊有個咁嘅嘢？中間嗰個職業，然之後最下邊最右下角。哇！呢個咩嚟嘅？我呢次屌嗰個叫雨衣啊！嗰個叫做你覺得嗰個咩嘢？睇落似咯，我見到明顯係西裝嚟㗎啦。是但啦。哦咁有型嘅。好似阿 King 啊，嗯，係咪 T 字頭嗰個係消音嘅意思啊唔係 SU ？SU 啊，加12喎。 Superiority 啊。好似係唔消得音嘅，好似係。等你講有咩 P 啊？ P90係唔消得音嘅。冇消音鼓咩消音過第一個 B 首歌啊嘛。 ？SUPPRESSOR 喎。你消音過係 BARREL 啊嘛，即係啲管係嘅話，係啊 barrier 好似冇。完全冇一個將個 flag 減到零啊！冇，但我唔知第二個係咩嘢，我唔知道。咩啊？我突然覺得嗰啲光學瞄準鏡啊，啲槍好平。你自己都揾到啦，係嘛？啊！我買到 P90。好似係有消音，但係消得唔多，燒得唔多真係冇啦。即係減到0啊嘛，定叫係係一定要零。減8咯，冇得消啊， 8同冇咩分別咯。係啊！但佢加啲火力管好有型喎。咁阿 King 你夠幾錢啊？依家95萬，3個技能點？呢好有型喎，頂成碌角咁加兩加。我又買翻自己玩。P90。係啊。嘈加10。哇！成屋。好型喎！嗰碌 flag 角，嗰碌 flag 角，我稱佢 flag 角啊真係。算吧啦。我 flag 管都有。我而家又有秒，海金冇晒錢，得翻3萬2啫。你又變咗畜生窮鬼。反正我而家仲未有技能，仲未有技能管，仲未有技能嘅。呢粒嘢真係好有型喎，但係點解佢啲能力咩差啲？我有冇得開個珠寶店嚟試下啊？我係開個珠寶店嚟試下喂，阿 King。我唔玩啦，2點啦。開個珠寶店嚟試下。啊！你哋自己玩。The homeless。阿神哥，我哋試下。